記住爆品嘅元素啦。今年2026咧，我新金句，千祈唔好喺夜市度開間即係米芝蓮嘅餐廳，係啦，因為嗰邊嘅人流要嘅嘢咧係要娛樂性，要有一種新穎刺激嘅視覺效果，並唔係話你係咪正宗，係咪高級。去到廣州咧，我都第一次知道咧，原來有呢啲咁樣嘅布袋嘅，係啊，成條街咧都係個廠咧都係好多都係呢啲袋，係啦。咁嗱，你哋見到呢條街咧，全部都係賣緊嗰啲即係文青風啦、日系風啦，同埋即係你問我個女都中意嘅嘢啦，係啦。咁尤其是我一睇到呢個咧，即係好似啲夜市係啦，或者啲旺角 Top 商場都會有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就算我唔識啲袋款咧，嗰種氛圍我都覺得呢次直播應該都 OK 喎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上幾次都有人喺嗰個留言就問我，喂，阿 Ken，我唔係好明乜嘢叫做即係唔可以喺夜市開呢個叫做米芝蓮扒房，係啦。其實個 point 係乜嘢咧？即係其實咧有啲嘢叫入型入格嘅，係啊。你去到蘭桂坊係啦，咁當然你就會想試下食扒房啦，因為個氛圍你會覺得嗰個感覺你好高級。調翻轉嚟蘭桂坊咧，其實真係比較少食牛腩河啊、大排檔啊嘛，係咪？呢個係好正常嘅事情啦。但係調翻轉嚟夜市又係啱啱好調轉嘅，全部啲夜市呢個食咧，誒、都係一啲好得意、好有潮流，係啦。你想像唔到嗰種 mixing 嘅。但係調翻轉一啲好正規，你話喺嗰邊食過即係 grill 牛扒咧，又入型入格唔到嘅喎。即係嗱，所以其實幾得意嘅一件事情。我成日話做直播咧，其實有邊幾種好入型入格咧，就係、你有種感覺，好似去咗泰國特色嘅款袋啦，係啦，價錢唔平㗎。我唔係講緊個價錢貴同平啊，係啦。你調翻轉呢啲咧，又好難喺即係我哋尖沙咀海港城會見得到嘅，係啦。呢個係我第一個會睇嘅考量啦。咁第二樣睇當然睇啲 quality 啦，有冇種韓風感覺啦，同埋個價錢佢做唔做到，即係你話兩三折。嗱，價錢做唔到兩三折咧，就好靠你自己平時咧睇下有冇睇過呢啲款啦。嗱，我自己就直情親身都問我個女，我話呢啲咁嘅袋啊，呢啲咁嘅袋啊，係啊，其實喺樂安賣幾錢㗎？係啊，咁我就即刻影幾張相俾個女睇，咁佢話：哇，呢啲袋起碼都900幾700蚊個喎，爸爸呢度幾錢㗎？咁我話俾你聽，我賣緊嘅可能300幾，都仲有30% 賺嘅，係啦。咁就變咗，其實一入到嚟呢度咧，就知道呢啲場嘅應該就係冇乜問題㗎啦，係啦。即係就算唔係好有技巧，知道點做都已經可以爆款。嗱，所以成日都話，其實做一個直播咧，我諗爆款都係我其中一個幾重要嘅元素。咁當然啦，你要建立咗個人 IP 出嚟先啦。人哋信任你、喜歡你，亦都喺你嗰邊又曾經交易過，對於你做呢個網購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其次就當然爆品啦。